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你今日又嚟到 Kickstar 啦。我哋今次又介紹一啲靚波俾大家。咁眼前咧呢度有兩對嘅，咁呢對咧就係我哋成日所講嘅 Charvascope 9.0，呢對係啡色嘅，係啦。咁呢對又係另一對好 hit 嘅款，都係 Charvascope 系列嘅。咁但係呢兩對咧，我哋今日都唔係主要嘅主角，都係 show 俾大家睇嘅。我哋今日最主要同大家介紹咧，就係呢一對 Charvascope。呢對亦都係咧，我哋成日所講嘅8.0嘅。咁咧同本身呢對嘅配色咧，都係好似樣嘅。咁呢個係一個舊一代版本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哋今日講翻呢對8.0先。咁8.0咧，佢都係佢同舊一代嘅設計咧係調翻轉嘅。係啦，你見到舊一代咧喺呢度入邊側邊係黑色嘅，鞋頭都係黑色嘅，咁側邊咧係綠色嘅。咁而新嘅版本咧，佢用咗調翻轉頭，側邊係綠色嘅，鞋頭都係綠色嘅。咁個鞋身咧會係比舊一代版本都係白色一啲嘅，見到係啦。咁個黑呢度就有個標誌性嘅剔啦，咁啊倒鈎。係啦，呢對鞋都係叫倒鈎嘅 Charvascope 倒鈎。咁呢對鞋咧都係Jordan 1 Low 嚟嘅，咁又係黑色嘅倒鈎啦。好，咁跟住入邊咧都係有標誌性嘅 Charvascope 設計嘅。你見到黑色剔嘅中間咧係會有紅色嘅 Charvascope 嘅標誌性嘅字嘅一個設計嘅。係啦，咁佢入邊咧係一個正常嘅剔剔。咁但係咧外邊咧就係倒鈎嚟嘅，倒剔嘅，係啦。咁咧佢都比較多一啲特別嘅位嘅。咁啊右手邊咧我穿鞋帶啦，左手邊係一開箱咧就冇穿鞋帶嘅其實。咁你睇翻鞋嚟呢度咧，都係有一個 Charvascope 嘅設計嘅，係啦，好得意嘅。咁跟住呢度咧都係用咗Nike Air 嗰剔啦。好，跟住去翻後面，咁後面咧鞋嘅 logo 咧都係好特別嘅。咁呢度有標誌性嘅 AJ 嘅本身 logo 啦。咁呢個咧好得意，呢個就係 Charvascope 個 logo 嚟嘅，即係嗰個係啦。咁跟住咧就係俾大家睇一睇個鞋墊啦。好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？咁入邊咧 Charvascope 鞋墊咧，其實啲鞋墊可以拎出嚟嘅。嗰啲鞋墊咧都係好特別嘅，都係有設計嘅。咁呢度就用咗Charvascope 嗰個鞋嘅 logo 啦，跟住會有 Charvascope 嘅字眼嘅，係啦。咁另一隻腳咧就都係特別嘅，係啦，都係會有 Charvascope 字眼，亦都係一個有標誌性 logo 嘅鞋墊嚟嘅，係啦。好，咁跟住咧，好得意呢對鞋咧，其實會有埋另一啲嘅鞋帶嘅。哇！連咗鞋子都係有 Charvascope 嘅 logo 嘅，呢個係啦，俾大家睇下，呢個鞋子都好靚。好，俾大家睇下，佢係會有配埋兩隻色鞋帶，係啦，同埋黑色嘅鞋帶俾大家可以換嘅，即係俾大家可以穿翻落去。哦，今日我中意襯粉紅色嘅，就換粉紅色啦。我今日中意襯黑色嘅，咁就換黑色啦。係啦。咁咧佢最細 size 咧 Charvascope 咧，佢最細 size 係有出到35號半嘅。咁最大咧係可以去到47號半嘅。咁呢對係呢一對咧就係 US11嚟嘅，即係我哋嘅45。係啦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咗 Charvascope 嘅8.0。有興趣咧，大家就可以留言或者係上我哋網站去睇下呢對鞋。係啦，咁我哋都有少量現貨去俾大家選購嘅，係啦。
好多謝大家今日睇我哋嘅直播，我哋下次咧有機會去同大家介紹一啲特別嘅鞋款啦。好啦，拜拜。